如果你喺野外碰到呢棵植物啊，咁你就執到寶啦。你唔好以為佢係外草嚟，呢個咧係大名鼎鼎嘅益母草，係我哋女人啊必不可少嘅。嗌益母草、益母蒿，又嗌紅花艾。益母草分兩種，呢個係紅花益母草，仲有一種係白花嘅，嗰種比較少啦。益母草點樣去睇呢？佢啲花係生成一串一串嘅，嗰啲葉咧同啲外草差唔多，不過佢背面咧係綠色嘅。如果外草咧背面係白色，好似有絨毛咁樣嘅，你聞佢啲味你就知道啦。你咁搓碎一聞，哇，好上頭啊！特別係佢啲花，你咁樣一聞啊，有一股好濃郁嘅香味，非常獨特，有啲似蝦檬醬，又有啲似阿膠嘅味啊！好多人唔知道益母草生點樣嘅，係咪？嚟睇過嚟啦，嗱。呢個就係益母草嘅枝啦，係咪好似艾草呢？佢啲葉咧全部都係咁樣吓，有裂紋形嘅。最好型嘅就係佢啲骨，佢啲骨咧係四棱形嘅，而且好似有少少咁樣嘅絨毛。呢個咧就係益母草啦。外草咧佢條骨係圓嘅，比較圓，所以佢呢個係兩個嘅區別啊。我哋通常咧喺春天啊，就會將啲益母草攞翻去切電曬乾，攞嚟煲雞蛋、煲紅糖，或者係攞嚟煮茶，仲有攞嚟做益母草膏，對我哋女人非常非常好噶。益母就係母親嘅母，你知道啦，係真係非常非常靚強噶。嚟，我哋所有嘅女仔朋友一定要識得佢啦。如果啊你想識更加多植物知識嘅話咧，記得關注麗蓉啊！